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最後一期嘅英明天下啦。嗱，師傅，咁我哋最後一期咧就係講呢個大事預測啦，有呢個我哋灣區本地嘅啦、加州啦，仲有美國啦，以及係全世界嘅。咁啊，師傅點啊？今年你個神機妙算，覺得有啲咩大事要同我哋觀眾分享下？神機又好啦，最弊係神經咗啫。哦，神機。咁啊，舊年你覺得師傅準唔準啊啲嘢？我覺得最準嘅咧就係關於嗰個股市啦，因為咧師傅講咗咧就係呢個4月份嗰陣時咧就會有呢個股票大跌，咁的確咧喺呢個25年嘅呢個4月2號啊，因為呢個關稅嘅問題，嗰日嘅股市真係爆跌啊，係啦，爆跌。但係師傅話我趁住跌咧，我有買入啊。買入就贏咗錢咯，贏咗啦，升翻晒好多添啊，仲要係啦，升到都唔捨得掉啊！而家嗱，係啦，所以咧跌咧都未必係壞事嘅，係啦，咁啊唔止你一個人同我講嘅，咁啊我仲接到長途電話，係香港打嚟嘅，佢話我冇發覺到你呢個節目嘅，咁啊有一日咧無意之中咧打開睇到聽翻晒啲嘢咧，就嗰日咧就係一樣啦，就得益咗。所以就聯絡我，但係我就聯絡唔到佢噃。點解咧？佢個電話咧，人係7個 number，佢係8個 number 嘅，我覺得有啲拗頭啦。咁我就打翻去俾佢啦，多謝佢捧場啦。我聯絡唔到佢嘅。咁我試下今年咧，就係試下翻去香港，用香港嘅電話打俾佢睇打唔打到啦。哇！黃英師傅非常寵粉啊，真係。咁我嘅戰績啊、預測嘅嘢我就唔喺度表揚啦啊。總之就係。百尺竿頭更進一步，咁啊希望我預測嘅嘢帶來咗你哋咧作出適當嘅防禦，同埋咧係避險，咁我就安樂啦。我最主要就做呢個工作嘅啫，俾你作為僅供參考嚇，記住。咁啊，今年丙午年你知道啦，成日問我嗰句乜嘢騎馬紅羊啊嘛，咁你第一集已經講咗啦。哇！呢個係大災太爛嘅一年，所以我都有啲驚喎。唔使驚，黃英喺大廳，唔係黃英坐喺你身邊，你喺度聽得啦。好。嗱，原來呢個丙午年咧，喺新嘅一年咧，屬於一個叫災難年，又叫做咧係一個重整秩序嘅年，即係喺度調整嘅年。咁重新我哋講嘅咧就係一個變動年啦。講得好聽啲就變動啦。變動咧，你係靜止嘅嘢，突然間變到好喐動得好勁抽嘅嘢。咁你一個地球好靜止嘅情況下，佢突然有個大地震嚟到，係震動嚟㗎。所以咧喺新嘅一年咧有地震啦。嗱，呢個係天災嚟嘅地震，有海嘯啦。嗱，唔好講俾大家聽，好驚喎！如果係預測啊嘛，如果100% 準確嘅咧，我就唔係喺度講噶啦，我就去買六合彩噶啦喎。好啦，呢段時間就唔好去以下嘅地方，聽住咯。以下個地方係咩地方啊？有個南字嘅地方都唔好去，南韓、東南亞呢啲地方唔好去啦。比如包括埋冇南字嘅有一個地方，就邊度咧？澳洲、Australia 都唔好去啦。喺南半球。係啦，咁嗰邊咧有可能有地震啊！我哋近啲，我哋美國可唔可以南加州咧？南加州都要醒爬啲啦，因為點解咧？有機會大地震咧，就南加州震啦。即係今年最大嘅地震就喺南加州，北加州都會震，因為北加州有個板塊，嗰啲地震板塊咧係稀活啦，嗰啲咁嘅情況咧就要好鬼小心啦嚇。嗰啲震板喺嗰度乒乒乓乓噶嘛，咁啊所以睇下邊個咁唔好彩，因為地震專家都 check 唔到出嚟噶嘛，咁我哋只係預測佢出嚟嘅啫。咁我就 check 到咧，有咁嘅機會率係非常高嘅。地震係威脅人類好緊要。第一，第二戰爭，全世界都知道咗啦，發生咩事啦？總統可以俾人綁架咗，咁啊大家明白啦。咁呢個變動咧，前所未有嘅情況出現嘅，咁依家係出現咗啦。咁呢個變動咧就同戰爭有關係嘅伏筆嚟嘅喎。咁所以即係2026年嘅咧，就有機會有戰爭啦。打仗喺邊度打咧？咁我就預測咗出嚟咧，離唔開兩笪地方喺海上打多，一個就南海，一個就東海，就離唔開有3個地方，一個就台灣，順便咪解放埋台灣咯。咁就一個日本，一個就菲律賓啦。而家即係我就擔心啦，就計到應該同日本仔開片嘅機會係最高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如果仲去日本嘅話咧，或者去經過東南亞地方咧，就真係唔好去啦，因為一海陸空一封咗，冇得翻嚟美國，會導致咗好大嘅
危險喺度嘅。比如你仲係食緊藥嘅嗰啲朋友咧嚇，食緊糖仔啊，唔好講食藥咁難聽啦，食緊糖仔嘅啲老人家咧就凄涼啦。點運俾你咧？就出現咗健康性命可能要賠償咗啦。嗱，打唔到你，但係你自己都搞掂自己啦。加拿大北邊、冰島北邊嗰邊你都可以去，嗰邊冇乜問題嘅。咁啊，香港咧，咁你呢個地方可以去，而中國咧就當呢個東方之珠咧成為佢個寶物，所以好大力嘅保護嘅。所以咧香港可以翻去，經香港翻去中國大陸咧，最多去到廣州就好啦，唔好再去啦其他地方啦。咁所以新嘅一年咧，大家咧就要有個心理嘅準備，比如去旅行咧，邊度唔好去，邊度可以去。咁啊，對家人咧都有所一個安定嘅交代嘅。除咗天然嘅災難之外咧，就有人為嘅災難。嗱，咁我就提議大家記住一樣嘢啦，因為呢個變動咧出現咗火災嘅機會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啊，未曾到2026年之前咧，香港呢一場大火，8棟樓燒7棟，嗰日燒嗰日咧就吹北風，而北風咧就啱啱喺我哋嘅9宮星盤入邊咧就7尺，咁即係話將個7尺嘅火災頭係吹向呢7棟樓，所以就係乜都合咗嗰個大火嘅原則。咁而喺2026年咧都未曾正式踏入軌道之前，我哋計立春計噶嘛，佢已經啲衰嘢已經早嚟啦。所以我成日同人講，衰嘢就會早嚟，好嘢就好遲都未見嚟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先兆嚟嘅，即係代表咗2026年係一個大火年，係一個戰爭年，係一個爭鬥年，係一個搶奪年啊！所以呢樣嘢咧就出現咗，以前幾 friend 嘅老友都可能會反目成仇啦。你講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，所以如果我哋平民百姓咧喺一個地球入邊嚟講咧，就會好大機會出現咗搶嘢啦、開槍啦、殺人嘅事件啦。咁你哋有啲乜嘢金銀珠寶啊、咩金牙金戒指嗰啲咧，就最好就唔好戴啦。房屋啊方面咧，要整埋alarm啦，又要整埋防盜眼啦咁樣，因為淨係得防盜眼冇alarm咧，嗰啲嘢係唔怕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佢仲可能會整隻中指嚟探添啊！走咗嘅時間啊，咁啊話你好嘢啊嚇，咁你自己係咪激到扎扎跳咧？又拉唔到佢喎，就算拉到佢都放翻出嚟嘅。啊，而家放咗好多個出嚟啊，陰公。所以嗰啲人叫做不務正業，同埋咧佢就算務正業都好啦，冇人肯請佢坐過監嘅人去做。咁呢個就杜絕咗佢一定要行翻以前嗰行啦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喺今年咧出入小心，醒目啲，銀紙多嗰啲財多身子弱，你就唔好帶咁多錢出去啦。嗱，記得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講到一個民生最容易關鍵嘅問題，就係例如我哋食嘅食糧啦。嗱，記住呢個食糧包括埋電油啦。黃金啦、白銀啦，全部都會漲價。真金白銀嘅呢一樣，全部漲價。即係硬通貨。尤其是係黃金同白銀。黃金咧而家就4880幾啊，可能會破咗5000個大關嘅，會超出咗5000。佢4000幾嘅，咁咧佢就過咗個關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有戰爭嘅喺度啦。再加上咧，就嗰啲人咧就唔信你咩美金啊，唔信你乜嘢啦，全部以黃金儲備為準則，所以黃金咧首選咧就俾人搶高咗嘅。因為佢作為一個避險嘅一個貴風險金屬嘅錢銀嘅貨幣，所以個個就全黃金啦。你又搶佢又搶咧，黃金咧自然就會起得好緊要啦。石油同民生有關係啦，石油咧而家就平緊嘅。喺美國係平緊嘅，咁你唔好以為平好耐喎，好耐佢就彈翻上嚟㗎咯喎。即係半年到有冇？半年唔使啊，唔使。而家我哋當係2月啦，2月嘅時間佢已經係彈緊上嚟㗎啦，慢慢啦，不過好慢，佢又要追翻以前嘅數喺度嘅。所以咧係我哋平民百姓咧，只有得一個字，捱嘅啫。苦啊，好鬼苦啊，痛苦到嘔啊，都唔知點做。咪就係捱苦咯。捱苦啦，係啱晒啦，一人一句，一人一個啦。咁啊，經濟方面咧，失業嘅人數咧就大增。第一，第二咧，
積怨個沸騰度咧非常之高。嗱，今次就好多人出嚟示威啦，即係民怨。民怨啦。因為點解咧？買棵菜，我成日同你講，個零銀錢買得好鬼靚嘅，以前而家要4個幾啊，大佬，4蚊3啊，4蚊2啊，4蚊1啊咁樣嗰啲去到，嗰啲菜咧你先食得，即係唔係奄尖聲悶啊？佢真係賣到咁貴。咁點解佢賣到咁貴咧？佢有啲菜農咧，即係嚟到就好靚嘅原本，即係擺得耐啊，燒 market 入邊咧，佢將後邊初初咁長嘅斬斷晒佢出嚟，得翻啲橛仔咁多當菜丸，咁啊呢橛去咗邊度啊？消費者度咯，收貴啲咯。原本呢個係過3嘅，而家咪4個3咯，仲賺咗錢多添。食菜丸嚇，咁所以換句話講咧，變相加咗價，變相賺你嘅錢。嗱，呢個就好緊要啦。嗱，我唔怕失你講，我間唔中都會買菜㗎，因為我哋要考察民情㗎嘛，自己都要知道想講啲乜嘢，因為我自己都未試過點可以講得真實嘅話俾大家聽咧，係咪？嗱，示威遊行非常之繁忙，多出嚟反對政府嘅嘢。導致咗政府都一時咧都冇辦法解決呢個問題嘅。咁啊，雖然個總統好有頭腦揾錢，不過呢個錢揾晒咧都係上邊嗰啲賺嘅啫，低下階層係賺唔到嘅，好陰功嘅。你睇下入口稅加咗上去咧，佢又凌駕於消費者身上，咁啊百姓咧就要賠錢啦，百姓就要賠錢啦。嗱，未開咪之前，你咪問過我。餐飲業嘅問題嘅，係嗱，餐飲業咧就好大機會咧，就唔係真係人類去服侍你啦，係 AI 嘅機械人啦。因為而家已經出咗好多個機械人咧，有架車仔出嚟，係啊，請攞菜，請攞菜，請讓開，讓開，我嚟啦，我嚟啦，咁樣好得意嘅喎。冇錯。咁個機械人就行咗出嚟，一個碌仔咁啊推咗出嚟，行到身邊度，請你自動攞菜啦，唔該，先生小姐咁喎，啊。好得意嘅喎，有啲係咁樣講嘢，有啲就唔係啦，停咗喺度，就叫個伙計埋嚟拎出嚟俾你啦，喺入邊陪拎過嚟啦。都有見過。係啦，所以 AI 嘅機械人咧就越嚟越多啦，包括埋打仗都係機械人去打啦，第日將來。所以而家每個國家咧，如果機械人越多越強，因為啲機械人打極都唔死噶嘛，一槍嘭低佢又彈翻起身嘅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唔同真人去打仗啦。所以將來個世界全部係機械人打仗，同埋無人飛機。全係呢啲無人㗎啦，全部冇人㗎啦嚇。咁啊好啦，機械人代替咗。首先機械人出咗嚟好多，各行各業咧有啲乜嘢人可以令到影響咧？首先我要話俾大家聽嘅，第一個行業冇咗嘅，唔係餐飲業，老師。對啦，就係老師。原來教書先生唔使咁多個㗎啦，所以你哋讀師範學嚟，將來佢教師嗰啲咧。你預咗一樣嘢係冇得撈嘅，咁啊點解咧？機械人坐喺度，隻眼睇到你有冇出術都睇晒你啦，有你指你出嚟啦。第二，去上堂佢照噏啫嘛，個電腦輸咗啲資料入去，佢照噏，咪喺個板度照寫咯。佢仲有後眼添啊！佢擰住個頭喺後邊望呢度寫嘢都得㗎。佢叻到你哋邊有夠膽出蠱話冇得爭抄，冇得佢出貓，乜都冇嘅。佢擰住個頭向後邊望你，佢喺度寫嘢喎。咁你驚唔驚？咁所以機械人咧係代替咗教書行業，仲有好多行業都會係出現咗，慢慢係式微㗎啦。包括乜嘢咧？汽車司機。而家自動駕駛發展太快啦。對啦，而家喺中國入邊咧，已經好多大巴士已經係冇人開㗎啦，係冇人開，但係有個機械人喺度自動開，就係嗰架車啦，就係機械人。所以發展到咧冇司機、冇教書。冇人服侍你嚇，咁個機械人嚟到佢咪你攞咯，自己攞啦，一係攞啦，一係就揾一個人攞啦。但係都最後都係冇咗啦。所以餐飲業都受到好大嘅影響嘅嚇。咁所以呢個咧機械人會代替咗好多嘢，由機械人代表咗軍隊。咁佢又唔出糧嘅喎，任勞任怨喎。佢又唔怕攰嘅喎，又唔怕攰㗎嘛。叉電就得啦。佢24小時開長工得㗎啦。嚇，連炒餸都唔使人啊。就好似個搞嗰啲石屎英泥嗰啲咁樣，啲菜倒咗落佢自己炒啦，滾啦，呢個滾筒啦，佢自己喐㗎。滾完出嚟，倒咗個頭出嚟，攞餸走，咁啊嗰隻機械人伸隻手出嚟。即係呢個就全自動化 AI。而家仲出到 AI 到乜嘢咧？一日之內，連呢棚假牙掹走咗佢，種埋隻牙落去，跟住再填咗牙粉、牙床，跟住種埋隻牙落去。呢個我唔知喎，呢個。哇！快到而家美國出咗啦。哦。美國已經有人做緊㗎啦。
有醫生做緊㗎啦，快到咁得人驚啊！以前要3個星期或者2個月先至藏到隻牙落㗎嘛，而家唔係啊，一日做晒。你話驚唔驚？好得人驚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大事預測嘅重點喺度。咁仲有啲咩特別要注意一下咧？咁樣咁呢個咧就要提醒大家啦，因為咧喺新嘅一年咧，健康咧就好緊要嘅嚇。因為明年個病毒咧好特別嘅嚟，都會嚟㗎啦，而家都會出現咗啦已經。呢個病毒千祈唔好俾佢擴散，一擴散咧人傳人個機會率係好大嘅，又嚟一次啦。咁呢個情況下咧，記住人多嘅地方唔好行埋去，而家行埋都要戴口罩。因為點解咧？嗰個唔係流感嚟㗎，嗰個係一啲細菌嚟嘅病毒，係產生咗啦。咁所以大家咧記住，你屋企入邊啲小朋友好，大人都要洗乾淨隻手先去攞嘢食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領嘢啦。咁但係個病毒唔夠個地震咁恐怖。原來地震咧係最大威脅人類。第二就係戰爭。所以我預測咗呢個情況咧，就記住啦，新嘅一年盜賊猖狂。有增無減，網上嘅騙案離晒大譜，政府都冇晒符，舉手嚇冇晒符，因為正所謂道高一尺就魔高一丈啊，所以呢樣嘢咧就網上騙案仲更加犀利啲添。咁啊殺人嘅事件即係開槍咧係更加多咗啦，更加多咗。即係呢個社會個治安就亂咗龍啦，因為揾唔到食啊嘛。個個都政府帶頭炒魷魚，個個都冇飯開啦，咁你點搞啫？係咪？咪鋌而走險咯啊！好嗱，咁呢個就係大事預測嘅嘢，咁啊全部講齊咗大部分。黃英師傅啊，咁有冇啲咩好嘢啊？好嘢，我真係大事預測，我就係講啲衰嘢，冇發生嗰啲就係好嘢嚟噶咯。哦，好。我講啲衰嘢咧，就等你預防咗，唔好四圍走啦。啲南邊又唔好去，咁你避險咗，唔好有戰爭影響咗你翻唔到嚟就得啦。又唔會打中你就得啦。我仲喺度等待咁，一定有啲 good news 㗎。good news 基本上咧就冇乜嘢特別有 good news 㗎啦。啲人咧就冇錢開工咧，就走去炒股票。咁啊，股票咧就要小心啦，有個災劫喺度嘅。但係呢個災劫咧就唔似舊年嘅4月嗰時跌落嚟嘅。但係啲股票而家咧個個都升翻晒，個個都係走拱晒落嗰個股票嗰度咧，所以就谷起咗個股票。咁但係當啲人吸乾吸淨之後咧，嘣嗰聲就跌落嚟㗎啦。我都係講嗰句啦，尤其是一個貨幣叫做比特幣，比得你係幣嗰隻。咁你呢隻咧就真係比得你係幣㗎啦，你唔好玩啊！呢個唔係我哋平民百姓去玩嘅。呢個就算嗰個P 字頭汽車嗰間公司嗰個老細都要縮手啦，已經開始要褪出嚟啦。佢炒起佢咗㗎嘛，佢明明好平嘅啫嘛，佢自己抌嚿大錢落去谷起佢咯。咁啊，所以總統話：不如我嚟開檔啦，等我嚟立啦，你又立得咁過癮，我又立啦。佢又開咗個新嘅幣。咁啊係咯，咁啊所以佢見到你咁容易揾嘅，我又嚟咯。用乜嘢啫？咁我梗係信佢啦，佢係總統啊嘛。咁但係好多時出現咗戰爭，國家嘅掠奪資源啊。新嘅一年叫做掠奪資源。即係你有石油啊嘛，我搶你咯；你有糧食啊嘛，我搶你咯。我使乜種啫？咁黃英師傅，你可唔可以俾觀眾朋友同埋我哋一句嘅忠告？唔好貪，見好就收，見好就收，同埋唔好四圍走，唔好離開咗你個原居地。但係你個原居地假設你喺南邊嘅話咧，就要醒瞓啲啦。咁我要忠告咧，就話俾大家聽，原來遇到地震唔使驚，最緊要第一個時間急定揾一件大褸，將印咗啲身份證入邊，大褸入邊咧要擺低啲1蚊、5蚊、10蚊、20蚊、幾百蚊嘅散紙喺晒度。點解咧？當你有地震嘅時走咗出去，斷水斷電，碌唔到卡嘅，有卡都冇用嘅，因為啲電斷咗啊，去唔到個卡中心啊，冇得碌嘅。但係你用現金咧係買到嘅，佢會賣俾你嘅。咁你就會買成箱水，有得飲啦，起碼唔使渴死先啦。第二有啲乾糧啦咁樣。咁但係通常你屋企有啲人存啲水喺度噶嘛，唔代表你間屋唔冧落嚟噶嘛，冧咗擲住啲水，你點揾水啊？啲屋咁鬼重，咁你就超市唔冧噶。咁不過超市因為個空頂好多噶嘛，佢冇嘢壓住噶嘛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啲屋間屋差唔多都有個太陽能喺度噶嘛，好重㗎，壓住晒啲玻璃。咁啊又啲糧又霉啦，砸晒。咁你冧咗嗰度，你攞唔到啲水都係買唔到嘅。咁你話好啦，我水買到啦，或者我自己有啦，
攞到啦，冇乾糧。即係要備好屋企，要存好呢個備險糧係啦。咁點解一件大褸咧？因為通常嘅地震咧都係晚上嚴重嘅地震喺晚上嚟嘅，咁啊凍噶嘛，你攞翻件大褸咪好咯。咁啊唔好一個人做喎，比如一家有4口咧，4個都要做定，其中有一個帶到出去嘅，都大家有啖水飲下啊嘛。買到水飲啊嘛，買到嘢食啊嘛。咁咧呢個就係防備嘅嘢，係新嘅一年大家要防備，做好充足嘅準備。要買斷一對新嘅波鞋喺個床下底度。我走得因為通常吉到腳咧就係玻璃，所以你着拖鞋嗰啲咧通常一定吉到㗎啦。走出去乒乒乓乓啲沙石啊尖嘅嘢會撞到你嘅，但係你對波鞋穿咗落去咧，佢只係整傷你隻波鞋啫。OK， 就係有一對靚鞋啦。點解你新波鞋咧？舊嘅怕佢有菌啊嘛，擺喺床下底，咁你就新波鞋未着過嘅，到時就穿落去走得啦。嗱，呢個係忠告大家嘅。咁我都住喺加州，我都要做咗啦已經。咁我希望大家同我一樣冇發生，我係希望我係計錯數㗎啦。我話俾大家聽，我希望我係計錯數嘅，因為呢度咧係同好多人命有關係嘅嘢，所以我唔希望發生。係啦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到黃英師傅話冇乜好消息，咁我都希望你計錯數啊！係啦，嗱，以上咧就係我哋嘅全部嘅內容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就防範於未然啦。係啦，好多謝黃英師傅。我哋今年2026年嘅8集英明天下咧，到呢度咧，亦都係到咗尾聲啦。先祝大家咧就係身體健康，出入咧就平平安安大吉大利啦！好，我都祝大家呢個馬到功成啊嚇，一馬當先，最緊要咧都係身體健康嘅。咁師傅，咁我哋就明年再見咯喎。明年見啦！明年見咯喎，拜拜。嗱，如果大家咧唔想錯過我哋嘅節目嘅話咧，可以去到我哋天下為事嘅 YouTube 官方頻道咧，隨時咧都可以翻嚟再睇多次㗎。咁啊，大家記得 like 同埋點讚。咁我咧保存我哋呢條影片咧，咁啊嚇，到時到後碌一碌，咁啊知道下個月有啲咩新嘢啦。